乜嘢企業家係一個訪問企業家嘅頻道。Hello，今日咧又嚟到呢個乜嘢企業家啦。咁今日咧我嚟咗邊度咧？我就嚟咗新蒲崗，咁就去訪問呢個咁靚嘅女企業家啦。咁咧你見到咧呢個裝潢咧，大家都應該估到少少佢係做啲乜嘢嘅生意啦。咁 Natalie 啊，不如你介紹一下做呢一個嘅生意做咗幾耐？我做台式茶飲店今年18年啦。18年喎，同一個 brand 定係？同一個茶呢個我哋呢個 brand 叫 Today 啦，咁 Today 就經營咗17年，都17年。哦，即係18年都係做呢個茶飲生意。係啦。哦，咁而驅使你做茶飲生意嘅咧？其實都係一個熱情。咁我本身就好中意飲飲品啦，同埋食嘢嘅。咁喺當初我哋畢業旅行嘅時候咧，我啱啱咧就去咗台灣旅行啦。咁發覺佢哋嘅茶飲專門店咧非常之decent喎。咁啊可以揀茶啦，又可以揀茶嘅濃度啦、糖嘅份量啦，同埋冰嘅份量。係完全可以根據個人嘅口味，係啦，可以一杯你最適合你嘅茶飲。我覺得好照顧到我哋嘅日常所需，所以我就立志咧將呢一個概念帶翻嚟香港。咁喺大學未畢業將last year 嘅時候咧，我就覺得機會嚟啦，咁我就開始我嘅茶飲嘅事業。咁但係我咧而家發覺咧坊間嘅茶飲咧就相對好似比較罐頭式喎。係啊。因為有好多時候都可能容易控制到嗰個標準啦，出品嘅標準咁樣。咁但係我就好在乎客人嗰個體驗啊。咁好多時候有啲客人會需要濃啲嘅茶底啦，有啲需要奶嘅味道去 rich 啲啦。咁所以咧我哋都堅持咁多年，都係好多不同類型嘅茶底俾客人去選擇。我知道你咧嗱，因為出邊一般可能用嘅奶咧都係一樣噶嘛。我知道你有啲奶咧其實係比較特別嘅喎，即係可能佢哋對奶敏感嘅人都可以揀你哋嘅茶飲嘅喎。係啊，因為而家我哋每一個茶飲咧都係由客人嗰個需求出發先。咁有好多客人咧會有機會個腸胃消化唔好啦，或者皮膚敏感，所以咧除咗我哋本身有鮮奶版本嘅奶茶之外咧，咁亦都有植物奶，就我哋用杏仁奶啦。咁佢個油脂都可以同奶相類似咁滑，咁但係都可以享受到茶飲嗰個感覺。我自己對糖就比較嚴謹嘅，因為如果本身我自己未識阿 Natalie 嘅時候咧，基本上咧我係唔飲呢啲坊間嘅廢水啦，應該咁講。咁後期識咗 Natalie 之後咧，發覺咦原來佢嗰杯茶飲咧係唔係一般出邊嘅廢水喎？無論佢茶啦、奶啦同埋糖咧，佢哋都即係揀過晒係真係優質嘅食材咧，佢哋先會擺落去嗰杯茶飲度。同埋佢嘅茶咧係一啲都唔貴啊，即係出邊坊間當你好平啦，但係可能哇原來出嚟嗰個品質咧，即係真係好似廢水咁，就始終我覺得飲落身體就真係，除非你真係好求其咯。如果唔係，基本上我自己都會揀翻一啲相對嘅食材比較好啲嘅食材食落自己嘅肚度啊嘛，畢竟都係啊，因為我哋挑選除咗我哋需要嘅味道，茶嘅味道要出啦，咁茶本身嘅質素都要有一定嘅要求。咁例如重金屬同埋濃度嘅標準都符合我哋可以攝取嘅要求啦。咁所以咧喺呢個方面，所以我哋都做唔到話好大眾化嘅茶飲嗰個嘅價錢，但係都用最優質嘅茶葉俾到大家咯。我覺得都已經好平㗎佢個價錢，即係如果對比去飲一杯即係 coffee shop 嘅咖啡，就真係嗰啲仲貴好多。係咁同埋我哋都有個堅持，就點解你會見到 Today Plus 咧堅持500ml 啦，我哋係唔夠飲喎咁啊。但係因為咧我哋用新鮮奶去做啦，咁如果太大杯咧，你哋就會好流，咁所以就堅持500ml係啦。咁我哋有個最好嘅享受啦，咁然之後下次繼續翻嚟咯。咁喺嗰個譬如你創業路啦，有冇即係經歷過一啲艱難啊，或者係一啲即係你覺得係令你好振奮嘅一啲事情啊嘛？先講艱難啦，一定有咯，十幾年應該可能都會遇到一啲難題。係啊，因為我哋咧
17、18年啦，咁經濟有 circle 啦，有高低起跌。咁啊，除咗經濟之外咧，都有好多不可抗力嘅因素啦，例如疫情啊，例如唔同嘅運動啊咁樣。咁艱難就當然係有好多挑戰，就係突然間一日裏邊因為一件事情發生，生意就 drop 得好勁。我準備咗啲材料，其實基本上都會倒晒。咁喺一個老細嘅角度嚟，喺你睇住自己啲珍珠啊，自己啲茶啊倒晒咧，其實係好心痛。咁振奮嘅當然就係我哋有一班支持我哋嘅客人啦。咁我哋都係主要係做熟客為主。咁我哋啲客人咧，總之我哋有任何嘅promotion 啊，佢哋都全力去支持，同埋將佢身邊朋友都介紹俾我哋。佢都知道我哋嘅理念，都好支持我哋。咁所以咧，我哋就會有唔同嘅方向啦。例如疫情嘅時候，就馬上去用呢個外賣平台啦。咁我啲熟客都可以飲到啦。咁我就有一家人飲啦。咁所以更令到我覺得大家團結嘅精神。咁喺疫情嘅時候，我哋嘅生意反而係有上升嘅。因為可以外賣。係啦。因為咧，我頭先都講啦，我自己係唔飲嘅嘛。但係原來我自己個女咧係小學嘅時候已經飲佢，而家去咗大學啦。即係原來幫襯咗好耐，係後期啊。原來佢話俾我聽，佢因為小朋友唔話俾你聽，佢邊度買嘢飲㗎嘛。咁我飲咗好耐啦呢間咁樣。咁原來小學已經係飲緊佢哋嘅飲品。好彩飲你啊！如果飲第二間就唔得了啊！所以而家咁高大靚女。所以我有時因為我去喺西灣河其實都有一間 shop 嘅。咁所以咧我係極度方便喺西灣河咧。有時翻到屋企咧就唔知點解會有幾個 Today 杯喺度咧，係已經嗌定咗喺屋企咁樣咯。好啦，咁不如Nathan，你話俾我聽，你而家譬如你嘅有啲咩特飲啦？因為我見咧有一啲咧係即係譬如比較大眾啲會見到嘅一啲飲品喎。咁但係我知道咧，Nathan 佢哋好有心啊，佢哋會因應唔同嘅季節咧去出一啲唔同嘅飲品去推廣俾啲客人飲喎。咁呢期係出緊啲乜嘢？係啊，近排咧夏日炎炎啦，又焗喎。咁咧當初咧，其實咧我就喺新蒲崗嘅時候咧，我自己企喺新蒲崗呢個位置，有好多車經過啊，又好曬。我覺得我真係企喺度都中暑。咁我就想揾一啲可以消暑而且對身體好嘅飲品啦。咁喺夏天最當造嘅水果就係黃皮。咁我出嘅時候，其實都係基於想俾大家有一個消暑嘅飲品。但我初嘅時候都對黃皮我都麻麻地嘅，因為由細到大我都唔食黃皮生，食黃皮生果。係啊，老一輩嗰啲就好酸咯，我覺得。係啦，同埋即係一個小朋友、年輕人都覺得黃皮唔好。但係最後咧創作出嚟之後咧，發現咧其實係好消暑，同埋即係有調查過啦，黃皮又可以補血啦，佢有鐵質啦，同埋消暑、生津解渴。咁所以最後咧，我哋就出咗黃皮綠茶啦。咁就好受歡迎，咁我初都有艱難嘅，就係出咗呢個名之後，好多年輕人都唔耍手擰頭，係啦。但係飲過都翻嚟喎，咁味道即係佢都相信我啦，相信我推介，咁啊味道都好清新，好 fresh， 可以令到佢即刻有降溫嘅感覺。咁所以咧，黃皮綠茶咧就變咗我哋而家夏季嘅特飲啦。係啦，因為咁熱，不如沖杯俾你試下咧。喂，好喎，即係我唔食黃皮啦，都想試下，因為好似聽講咧，好多人都話好好飲喎。好啊，好啊，而家試下先。好。哇！頭先因為時間嘅關係咧，我都已經飲咗半杯啦。因為真係勁好飲，佢唔會覺得好甜，因為我自己真係好怕飲好甜嘢，因為已經習慣咗唔甜啊嘛。咁但係佢雖然呢個佢都有甜味，但係佢唔會令你覺得哇死甜嗰啲感覺。同埋我自己飲落咧，我覺得佢嘅感覺好似百香果嗰啲嘅 fresh，但係又冇百香果咁甜。係啦，所以我覺得真係幾啱夏天飲啊。好啊。咁啊 Nathan， 我哋嚟到呢度咧，我都想睇下你有冇啲咩説話同啲譬如初創嘅一啲創業家後生仔又好我成日講咧，其實咩年齡咧都係可以創業嘅，唔一定係後生仔嘅。咁啊，可以同啲創業家講下嘅一句説話啊。好啊，我覺得所有
創業嘅人士啦，當你有一個熱情，有一個好嘅 idea， 無論佢有幾咁困難都好啦，只要佢能夠帶俾你嘅客戶有價值嘅話，我覺得都可以大膽嘗試，擴闊自己嘅圈子啦，或叫身邊嘅朋友幫下手啦，咁去令到我哋嘅社區或者我哋嘅生活嘅環境變得更加好。好啦，咁我哋今日就到呢度啦，我哋下一次咧再揾另外一個企業家去訪問，拜拜。想睇更多企業家嘅分享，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撳埋個叮叮鐘，分享俾你想做生意嘅朋友。